先？越揈越靚啊！彩色嘅係啦，咁啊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報道會喎。我哋今日嘅報道會有個題目嘅，叫做一齊讀好嗎？進入蒙福之地。哇！大家都有份啊！今日個個都要進入呢個蒙福之地喎。介紹下我哋先。咁我係叫做方妮，呢位咧叫做係，我係大衛。係啦，佢中文名嚟嘅係啦，大衛。方妮都係中文名。係啊，方妮都係。我發覺我哋有共通點，原來我哋個中文名都係英文名直譯翻嚟。冇錯冇錯，英文名叫 Fonny， 係啦，佢 David。係啊，咁樣。咁啊，所以冇所謂嘅，大家點叫我哋都會認你嘅。歡迎大家，好。咁咧，我哋不如咧呢段時間咧，先一齊唱一啲詩歌啦，好唔好啊？咁咧，我哋基督徒咧好中意唱詩歌嘅，咁啊，送俾大家頭一首嘅詩歌咧，叫《這樣的愛》，係啦，廣東話嘅，我哋識唱一齊唱下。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遠至亙古不變，直到未來，降生人世來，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這樣的愛，甘願犧牲的愛，這愛傾出寶血，贖我回來，捨身隨着愛，血盡流的愛，世上無人如同這份愛。我的主恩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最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恩高比天更高，這份愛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好，我想做個統計先。今日咧有邊啲朋友咧，你係被邀請嚟㗎？即係應該你個心口度有個貼紙嘅。被邀請嚟嘅可唔可以揮一揮你嘅長刊啊？係，我哋嘅長刊唔係我嚟睇，我哋長刊基本上我嚟揮嘅，因為我哋有 PowerPoint 嘅，係啊。好，我哋俾掌聲歡迎下。熱烈啲嘅掌聲！歡迎咧，你哋每一個咧嚟到我哋呢度一齊聚會啦。希望咧你哋可以好似我哋今日聚會嘅題目所講，嚟進入咧呢個蒙福之地。唔單止咧進入我哋呢個天后嘅會所，更加咧每一個咧都可以進入呢個蒙福之地。係啦，啱咧我同方妮咧就介紹咗我哋自己啦。咁我哋都想認識下咧每一個大家嘅。咁啊放心，我哋唔會叫你即係唔會捉人上去即係自我介紹嘅。放心。係啊，咁等陣咧我哋去即係再嚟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哋講一啲特徵係啦。咁如果你符合呢個特徵咧，麻煩咧你喺個位度咧企起身，我哋一齊唱係啦。咁放心，啲特徵咧係好 common 嘅，即係唔會咧全場得你一個企起身唱嘅。好多人陪你嘅，放心。係一定有好多人陪你嘅。好，咁我哋再嚟唱嘅時候咧，首先我哋請咧今朝有食早餐嘅起身唱先。哇！係啊，呢個應該好 common 啊，呢個應該好 common 啊。早起嘅人士。我要踎翻低，我今朝冇食。哦，這樣的愛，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遠至亙古不變，直到未來，降生人世來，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好，再嚟啦，有食午餐嘅。有食晏嘅，有啲繼續企㗎啦。應該冇人兩餐都冇食咁慘啊！好，跟住你係住九龍或者新界區嘅，住九龍或者新界區嘅，哇，都好多喎！特登過海過嚟嘅喎。
跟住咧，請你住港島區嘅，港島或離島啦，港島離島海外嗰啲都係啦，係咪啊？係海外。漆黑中沒有迷途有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我哋俾啲掌聲大家，好清楚啊！咁我哋咁就住啦。今日咧有人冇食 lunch 都冇食早餐都嚟啦，冇食 lunch 都嚟啦。咁唔緊要，等間咧請你嚟嘅朋友咧一定會請你食 dinner 嘅，兩餐係啊，唔緊要佢哋。你埋單喎，咁你咁講。好冇啊！你揾得我請你食啊！好咁嗱，我哋啱咧做咗啲直腿部嘅運動啦，係嘛？咁跟住咧我哋做少少咧手部嘅運動。係，我想問一問大家呢首詩歌咧出現得最多嘅係咩字啊？係啊，即係我平時因為我係帶開中學生團契嘅，我平時如果問啲中學生咧，佢哋就會答啲的了了嘅，係嘛？哇！我感謝大家好配合啊！係啊，呢首詩歌咧出現得最多係個愛字，係嘛？講到愛咧，大家會諗起啲咩啊？諗起心心啦，係嘛？咁跟住咧，我哋俾30秒大家，你諗一個咧，你覺得愛嘅動作，係啊，即係代表一個愛嘅動作。例如咧，有啲咩例子？係啊，例如咧，參考啊，即係前幾年咧，韓國好興咧，就係愛係咁樣愛啦，係啦，呢啲好含蓄嘅愛啦，係嘛？或者愛咧，你可以咁樣一個愛啦，兩隻手啦，係啊，你可以再大啲嘅愛咧，你係咁樣愛啦，又或者你可以同旁邊嘅人咧去砌一個愛嘅，係啊，團體賽係啦，咁係啊，你想辦法啦，係嘛？等陣咧，我哋再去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咧，當我哋正歌咧，每一次唱到愛字咧，你就做一做咧，你呢個愛嘅動作。可以個個都唔同嘅嚇，你諗到唔同嘅愛。係，你可以每一次嘅愛都唔同嘅，係啦。我哋咧再嚟將呢首詩歌咧送俾大家。這樣的愛預備啦喎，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遠至亙古不變，直到未來。當神人世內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這樣的愛，甘願犧牲的愛，這愛傾出寶血，贖我回來。蛇神隨着愛，血盡流的愛，世上無人如同這份愛。一齊拍手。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最困。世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比天更高，這份愛跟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沒有迷途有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係啊，唔知大家咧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咧，你注唔注意到呢個歌詞講啲乜嘢啊？寫呢首詩歌嘅人咧，佢介紹咧，原來呢個世界咧有一份愛嘅喎。佢話咧叫做這樣的愛，係嘛？我相信咧愛呢個字咧，我哋唔會陌生嘅。我哋每個人咧身邊咧或多或少咧，我哋都會有愛嘅，係咪？或者你同你朋友之間我哋係兄弟嘅愛。今日咧我中學生團契咧，佢介紹咗一個字叫老 best 啊。係啊，即係而家佢哋嘅朋友叫老 best 係嘛？老 best 嘅愛嚇，即係朋友嘅愛。亦都咧可能有男女之間嘅愛嘅，係嘛？老公老婆嘅愛係咪？男女朋友嘅愛。有親情嘅愛嘅，父母對兒女嘅愛係嘛？你對你兄弟姊妹嘅愛。人世間咧有好多愛嘅。寫呢首詩歌嘅呢位朋友咧，佢話咧唔單止咧有啱啱講咁多嘅愛。原來咧喺呢個世界咧，佢話咧仲有一份愛咧叫做這樣嘅愛，係嘛？呢個愛係點樣嘅愛咧？佢話咧呢個愛咧係一個高深嘅愛，呢個愛咧係從亙古到而家咧都唔變嘅愛。呢份愛咧好特別嘅喎，佢會咧接近每一個人，
佢會咧去抹去我哋嘅病困悲哀。呢份愛咧係一份咧流盡寶血嘅愛。呢一份愛咧，佢話咧世上無人如同呢份愛，即係啱我哋所講朋友嘅愛、男女嘅愛、親情愛，呢個愛咧都好好，係一啲好美好嘅事。但係咧呢個詩人話咧，世界上面再好嘅愛咧，都唔似呢一份愛咧，這樣的愛更加好嘅愛。咁呢份愛係一個點樣愛咧？我哋再去唱呢首詩歌，希望咧嚟到每一個朋友咧，你都今日咧去揾到呢一份愛。我哋再嚟唱一次啊！男士先唱啊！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願至緊固不變，直到未來。降生人世內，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女士，這樣的愛，甘願犧牲的愛，這愛傾出寶血，贖我回來。捨身隨着愛，血盡流的愛，世上無人如同這份愛。我哋一齊唱啊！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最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比天更高，這份愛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原來咧呢度講嘅呢份這樣的愛咧，係我哋所信嘅呢位主耶穌，佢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釘死，流出嘅寶血，為我哋咧成就呢份愛。今日呢份愛咧，我相信咧每一個邀請你嚟嘅朋友咧，佢都已經得着啦。希望咧，我哋好希望咧，今日嚟到每一個咧，唔單止你淨係進入咗我哋呢個聚會，進入咗我哋呢個教會，更加咧讓我哋每一個咧都喺當中咧，我哋去揾到呢一份愛。跟住咧，我哋不如請咧在座嘅基督徒咧，我哋將呢首詩歌第二節咧送俾每一個嚟到嘅親友。第二節咧喺你哋嘅長巷度係冇嘅，係啦，係大家要睇 PowerPoint 咁，所以即係長巷真係我嚟揈嘅啫，係啊。我哋基督徒咧，我哋將詩歌嘅第二節我哋送俾每一位朋友，這樣的愛。這樣的愛，這份一生的愛，這愛永測不透，但很精彩。你竟住我內，空虛已不再，晝夜同行，從來沒有分開。這樣的愛，傾盡一生的愛，縱有困苦厄困，也不更改。世間無替代，這情和這愛，傾出一生，報答這份愛。一齊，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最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比天更高，這份愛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最後一次啊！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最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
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漆黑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我哋咧一齊低頭咧，我哋有少少嘅禱告。親愛嘅主耶穌，我哋感謝你，你將你嘅愛咧賜俾我哋，你藉着你喺十字架上面嘅犧牲，嚟將呢份愛咧俾咗我哋每一個人。即係你話呢份愛會帶領我哋渡過好多人生嘅困難，帶領我哋渡過好多嘅艱辛苦困。主耶穌，即係願意今日嚟到每一位朋友咧，我哋都可以嚟感受到你呢份愛，都可以咧嚟得着呢份愛，一生咧都浸透喺你呢份愛嘅裏面。求你祝福我哋每一個，聽我禱告，奉你自己得勝嘅名求。阿門。係啊，我哋咧唔單止分享呢份這樣嘅愛，咁樣嘅愛，好多好多方面嘅，讓我哋咧繼續唱落去。主嘅愛咧好豐富，好似咧第二首詩歌嘅名咧叫做乜嘢啊？這一生最美嘅祝福呢份愛咧就好似祝福一樣，要送俾我哋。大家要唔要接受呢份咁美好嘅祝福咧？好唔好咧？我哋請聽弟兄姊妹咧為我哋獻唱先啊！好，弟兄。在無數的黑夜裡，我用星星畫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讓我真實地見到你。姊妹，在我的歌聲裡，我用音符讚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頌揚的。一齊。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我哋一齊唱啊！在無數，在無數的黑夜裡，我用星星畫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讓我真實地見到你。在我的歌聲裡，我用音符讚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頌揚的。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好冇咧？我哋都聽琴咧，繼續為我哋彈。我哋咧都眯埋眼啦，試下咧回想下我哋嘅人生走到呢一步，可能咧都好似頭先嘅詩歌咁講，有凄清嘅時候，有孤單嘅時候，有在漆黑中、幽谷中嘅時候，但感恩呢首詩歌話俾我哋聽。縱然我哋走在高山深谷，呢位耶穌都願意伴我哋同行。各位朋友，你願唔願意邀請耶穌進到你嘅生命裏面呢？神願意與你同行啊！佢睇見你嘅凄清，知道你嘅孤單，
佢聽到你在幽谷中嘅呼喊，呢位耶穌願意走近你，願意陪你去走人生嘅每一步路。願你咧今日都能夠敞開心，能夠嚟認識主。讓呢首詩歌咧再嚟溫暖你嘅心啊！我哋請男士先唱啊！無數的黑夜裡，我用星星畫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讓我真實地見到你。在我的歌聲裡，我用音符讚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頌揚的。一齊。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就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請女士再唱，在無數，在無數的黑夜裡，我用星星畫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讓我真實地見到你。在我的歌聲裡，我用音符讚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頌揚的。我哋一齊起身唱好嘛？這一生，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這一生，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係認識主耶穌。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嘅祝福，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係能夠信靠主耶穌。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我哋肯定啲再唱，走在高山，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最後一次，肯定啲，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感謝神，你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我哋走每一步路，你都知道，縱然係高山深谷，我哋覺得好孤單，話係周圍好多嘅人包圍住我哋，但係主啊，你都在這裏，你都願意與我哋嚟同行，俾我哋唔單止你知道，更係我哋每一個都知道，呢個最美嘅祝福，就係嚟認識主耶穌，就係能夠信靠主耶穌，而我哋每一個都得着呢份最美嘅祝福回家，一同嚟進入呢個蒙福之地。仲我哋每一個都嚟交上俾你，求你與我哋同在，與正道嘅弟兄同在。感謝主，禱告奉主嘅名。好，請坐。我哋咧而家時間交俾正道嘅葉特生弟兄。你今晚快樂嘛？仲未食飯，你點快樂咧？係咪？
我最近啊翻香港咧，通常遇到兩種人，一種叫基督徒，一種叫非基督徒。而家喺我眼中只係分呢兩種嘅咋嚇，因為我已經退休啦，咩老闆啊，咩有錢啊，冇錢同我一啲關係都冇嚇。所以一見到啲未信主嘅咧，你不約而同啊，隔幾十年都係老友啦嚇。幾十年啦，即係話我同佢講耶穌都講咗幾廿年㗎啦，佢都唔肯信都好勁㗎啦，佢都嚇，即係都好硬㗎啦，即係佢有一套。不過無論點都好啦，我發覺佢啊人生就越走越窄，就算佢好有錢都好啊，名作家啦，樣樣都掂啦，但係你克服唔到身體嘅毛病，你克服唔到前途嘅無望，你克服唔到你幾好嘅事業到一個地步咧，你都係黑暗嘅，因為你冇路走，係咪啊？呢個唔需要解釋。但係基督徒咧，無論佢有錢冇錢咧，你發覺佢就唔一樣嘅，佢嘅家庭唔一樣，佢嘅前景唔一樣嚇，佢完全表現晒出嚟嘅。嗱，今晚啊，我相信都有呢兩種人喺度啦嚇，一種就係心口有隻鷹啊，即係有一點嘅嚇。一種就冇嘅，咁而家我今晚咧就唔係同心口有一點嘅人講嘢喎。請注意啊，你唔好以為你帶咗人嚟黐咗你嘅朋友一點，你就可以瞌眼瞓，因為你已經信咗耶穌，係咪啊？今晚我要更加要同信咗耶穌嘅人講嘢，因為我發覺基督徒都分成兩種，一種就係快樂嘅基督徒，一種咧就係假快樂嘅基督徒。即係話咧嚟聚會嘅就好開心，翻到屋企同老婆鬧交嗰種咧。嗱，以前我就係嗰隻嚟嘅，即係雙重面目好，扮嘢好啦。總之咧喺呢個信仰，你話信唔信？我信，但信得嚟咧，好似我就壓力山大，你知唔知啊？唉，唔講啦，今日我老婆喺度啊。今晚係一個重要嘅時刻，我要講主要。講兩樣嘢，呢兩樣嘢都同我哋嘅福分有關，所以今晚係你嘅得福嘅時間，所以好重要，你要用心聽。你嘅下半生決定喺今晚，你信唔信？兩個重要嘅，第一個係關乎救恩嘅，救恩即係話人啊，有一日肉身會過去，但我哋靈魂唔會過去。然後我哋嘅靈魂要接受上主嘅審判，所以我要話俾你聽，你有一個救恩，就係你嘅罪啊！如果你未得耶穌嘅血嘅潔淨嘅話咧，你身體過去，你要面對嗰個永遠審判，係非常之恐怖嘅。啊，呢個係一點。所以但係如果你得着咗呢個救恩咧，你就免去滅亡，反得永生啦！嗱，呢個係我哋好中意講嘅嚇。咁一聽到呢度，你就開始瞌眼瞓啦。我知道，你話我福音聚會參加咗無數次啦。你講嗰個不至滅亡，反得永生，我已經聽到好多次啦。咁等我過多幾廿年，臨死最後一啖氣，要唔要信耶穌？我要，咁咪得咯，係咪啊？你咪得到，因為呢個係關乎你嘅身體過去，我哋叫做來世或者永世嘅拯救啊嘛，係咪啊？但係有另一方面，今晚你要更加重要嘅嚇。所以點解唔係等到你最後一啖氣先同你講咧？就係話我哋有今生嘅福分。太多嘅基督徒忘記咗呢個今生嘅福分。我哋要同大家讀一段嘅聖經嚇，我哋睇睇。sorry， 我哋呢個盡人事以待天命係咪？對唔住，sorry， 係咪呢個？我要對住邊度？喺度嚇。好，嚟啦！好，我哋申命記嚇，呢個係舊約申命記，我哋一齊嚟讀一讀好嘛？你要進去得為業的那地，本不像你出來的埃及地。你在那裏撒種，用腳澆灌，像澆灌菜園一樣。你們要過去得為業的那地，乃是有山有谷、雨水滋潤之地，是耶和華你神所眷顧的。從歲首到年終，耶和華你神的眼目時常看顧那地。嗱，呢個係舊約嘅説話。神嘅救恩，佢用整個人類歷史嚟教導人。
因為神嘅救恩太豐富、太奧秘，我哋人好難明白。神要話俾我哋聽，我哋得咗一種嘅福分，係你完全唔使辛苦，你只要信就得着嘅。好多人就好難接受啦。我哋正話睇嗰段叫做盡人事以盡天命，以待天命啊嘛。所以好多基督徒咧，佢信咗耶穌之後咧，佢仲係覺得佢要盡人事嘅，係咪啊 ？OK， 而家神咧就用以色列人嘅故事、人類嘅歷史真相係咁。呢個歷史故事亦都話俾我哋聽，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就係咁樣噶啦。嗱，呢個就難明咯。嗱，我哋再睇下嚇，你進去得為業的那地就講緊我哋嘅福分，講緊我哋今生嘅恩典嚇，唔淨止來生，今生嘅恩典，今生嘅福分。好，那地係點樣？呢個大那地好靚嘅，嗰塊地我哋叫美地啊嘛，迦南美地啊嘛嚇。呢個大一笪地乜嘢都有嘅，乜嘢豐富都有嘅，出產啊，有山有水，有美麗嘅。神用一塊咁靚嘅地話俾我哋聽，基督徒要因着信得住一個福分，係你諗都諗唔到嘅。於是解俾我哋聽，呢個地啊，唔係似你出來嘅埃及地，即係點解咧？埃及地啊，就係我哋活喺呢個世界，未信主嘅人啊，佢可能都有一個美麗嘅世界，佢有美好嘅前途，佢可以賺好多嘅錢，佢有耕耘就有收穫，佢講求運氣，係咪啊？如果你唔係話基督徒先發達嘅，唔非基督徒就窮嘅，咁你就梗係信啦，係咪啊？唔係喎，我睇見好多唔信主嘅，佢仲發達過我好多喎，係咪啊？我哋有時會反駁你出來嘅叫做埃及地。好啦，埃及地同埋呢塊美地有咩唔一樣咧？佢話你在那裏撒種，用腳澆灌，好似澆灌菜園一樣。我今日睇香港啊，香港人嗰啲腳骨力好好嘅。你睇見啲人哇行路啲快，突啊！咁我以前都會喺香港去啊，即係住喺香港噶嘛，我行路都好快噶，但係唔知自己老咗咧。所以咧，香港人一過馬路綠燈啊，而家紅燈抄啊嘛，綠燈嘣咁樣衝過去，咁嗰次一衝過去，砰砰就笪咗落地下。即係話咧，我哋習慣咗生存嘅環境咧，全部都係用腳澆灌。咩叫用腳澆灌咧？即係話你可以撒種，不過要用個腳一路行，行到邊度撒到邊度。你澆灌，你倒水嚇，行到邊度澆到邊度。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好辛苦咯，係咪啊？好辛苦。好啦，而家你要過去得為業嘅那地係點樣嘅咧？睇下有山有谷，雨水滋潤，即係話唔使你澆灌嘅。雨水自然一唔夠水咧，嗰啲農作物咧，佢就會落雨噶啦。咁即係唔使你咁辛苦用腳澆灌啦。嚇，點解咧？佢話呢笪地啊係神你嘅神所眷顧嘅地，從年初一到最後一年最後嗰日，神嘅眼目時常看顧那地。嗱，呢個係形容緊我哋嘅救恩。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要盡人事以待天命，呢個係世人嘅講法，好多基督徒都用咁嘅睇法。係神係看顧我哋，不過我哋自己要 do something， 係咪啊？做啲嘢先得㗎。我哋唔可以，所以一生 cancer， 第一個感覺就係揾一個好嘅醫生先，揾一間好嘅醫院先，係咪啊？揾啲最好嘅advisor 嚇，問一問，喂，有啲咩好藥啊等等。就算你基督徒都好啊，都係咁㗎。揾咗之後咧，揾班弟兄，喂，我已經揾咗呢個醫生啦，我哋為呢個醫生禱告，等神俾佢有智慧。哇，真係，即係你已經定晒㗎啦。然後神啊，你祝福我啦，呢個叫盡人事以待天命啊嘛。係咪大多數都係咁做啊？而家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做錯咗啦。因為呢笪地唔使你用腳澆灌，嗰啲係世以前嘅做法，你一定要自己諗辦法。但係而家唔需要啊，連諗辦法都唔需要。哇！你話咁樣好似牙煙啲喎，自己都要做啲嘢㗎，係咪啊？嗱，講到呢度咧，我知道唔係即係嗰啲未信主嘅人覺得奇怪，嗰啲信咗個主嘅人都覺得奇怪。你喺度講緊乜嘢啊？
好，跟住同大家睇睇啊，乜嘢叫做信心？我哋一切嘅福分都係從信心得到嘅。請注意下，你話啊信耶穌啊嘛，唔係信耶穌呢個人，唔係信耶穌係個好人。當然啦，佢係個好人，不過你嘅重點唔喺呢度，重點亦都唔係信耶穌嘅好教師。乜嘢叫做信心？呢個好重要。乜嘢叫做信心？我哋讀呢段聖經啊，呢喺馬太福音12章13節。呢度我講講個背景先嚇，就係耶穌有一次去到一個地方，見到一個人咧，一個年青人咧，佢嘅手咧係從細咧就肌肉萎縮，所以咧一個肌肉萎縮嘅人咧，一定係將佢手藏起上嚟嘅嚇，佢唔會周圍俾人睇噶嘛，好難睇噶嘛嚇。但係耶穌知道，於是就同嗰個人講啦，對那人説：伸出手來。然後嗰個人就將你嗰個人有兩個決定嚇，佢可以決定就係話呢個人咁講，我信佢抑或唔信佢咧？佢叫我將我最難睇嘅嘢喺眾人面前展現，喂，你真係玩我啫，係嘛？我有權，因為佢一定着長袖衫，佢一定將個手縮起噶嘛，佢握手都唔將嗰隻手同人握噶嘛，另一隻手握噶嘛，通常都係咁噶啦。你而家叫我伸出你的手來，呢個係一個好為難。但係耶穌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佢要試驗睇下你有冇信心，你信唔信耶穌所講嘅説話啊？即係伸手代表信心，於是佢把手一伸，點啊？手就復了原，和另一隻手一樣。但呢個係一個超乎物理嘅神蹟，所以好多基督徒就當睇完之後，哦，耶穌做到嘅啫，而家冇噶啦。你點可能隻手萎縮突然間喺1秒鐘恢復翻同你一隻手一樣啫？呢個係一個完全冇法子相信嘅事，啱唔啱啊？但係點解要記喺聖經上邊？而且呢一類嘅神蹟喺聖經裏面多得很。點解？因為耶穌要再三個話俾人聽，一切你所得到嘅係從信心得到，並且呢個信心得到嘅嘢係超乎你嘅理性，超乎你以前嘅埃及地，超乎你用腳澆灌，超乎你嘅邏輯，超乎你所認為可能嘅情況之下，咁就叫做神蹟。原來一個基督徒信咗耶穌之後，係天天過住神蹟嘅生活。但係大多數基督徒咧，我要盡人事，所以我係信耶穌啊，我係嚟聚會啊，我係讀聖經啊。不過大多數時間都係自己喺度諗辦法。呢個係基督徒一個最大嘅路障啊！我係一個乜嘢都講理性、乜嘢都講邏輯嘅人，眼睇見我就信。所以喺我信耶穌呢一段嘅路上，我跌跌撞撞。我信耶穌55年啦，我跌跌撞撞，直到最近呢幾年，我忽然間眼睛打開。我太太成日都話我一路都好憂愁。我點解憂愁咧？信咗耶穌啊，你仲壓力仲大，因為你唔去聚會，好多人就開始打電話揾你啦。你唔信耶穌冇呢件事係咪？咁於是咧，即係你仲要嚟教會度扮歡樂，你知唔知啊？係好艱難㗎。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幾年啊，我完全隔除咗呢個屏障。我突然間發覺，原來信耶穌唔係咁樣信㗎，唔係盡人事以待天命㗎。所以呢個人伸出嘅手啊，其實佢係伸出咗2隻手，你知唔知啊？第一個係佢個枯乾嘅手，另一個係佢無形嘅手，信心嘅手。而呢一隻手啊，我可以話俾你聽，乜嘢叫信心？信心就係伸出咗無形嘅手，接通咗一個信心嘅境界，一個福分嘅境界。咩叫福分嘅境界？就係嗰個境界裏邊，你凡同心合意禱告嘅，求就必得着。你信唔信啊？你話啊，真係冇計咧，就咁啦，就禱告啦。有辦法我就自己諗辦法啦，係咪啊？多數人都係咁噶嘛。仲有好嘅理由就係話唔好麻煩咧，耶穌好忙噶，或者佢瞌眼瞓咧，係咪啊？即係我哋落諗一切嘅辦法，就係唔肯信靠耶穌。你知唔知啊？我哋嗰隻手啊，唔肯接通嗰個有福嘅境界。
即係正話我所講嘅有福境界。可能大家都唔記得咗，我再睇一次嚇。你幫我按吧，下一張。呢種境界叫做不見而成、不勞而獲嘅境界。哇！我咁都得？傳道人講不勞而獲喎。我再睇下一張，嚟，下一段聖經。好啦，呢個係《申命記》第6章第10至12節嚇。我哋一齊嚟讀一讀啦，好嘛？呢個係非常之有福嘅一段嚇。耶和華你的神領你進他向你列祖亞伯拉罕、以撒、雅各起誓應許給你的地，那裏有城邑，又大又美，非你所建造的；有房屋裝滿各樣美物，非你所裝滿的；有鑿成的水井，非你所鑿成的；還有葡萄園、橄欖園，非你所栽種的。你吃了而且飽足，那時你要謹慎，免得你忘記將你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的耶和華。唔需要我解釋，所有非四非嚇，四非，非你所建造，非你所裝滿，非你所作成，非你所栽種，全部都係你嘅。你睇見未？呢個就係神俾以色列人啊，當然呢個係佢哋嘅故事啦，亦都係所有基督徒信耶穌之後天天要經歷嘅故事。你信唔信？你信就唔好咁憂愁啦，你信就唔使諗係啊呢樣嗰樣。你話啊咁神都要開條路，咁究竟揾邊個醫生得？我同你講，信咗主嘅人咧，開始信一個聖靈嘅聲音，佢會帶你嘅。所以係你要可能主要你睇醫生，唔係話所有人都唔需要睇醫生，我又唔敢咁講啊。生 cancer 都唔使睇嘅，唔係。如果神要你睇嘅，佢會話俾你聽。咁點話啊？你好難辨別，因為每個人生 cancer，佢即刻走去抄聖經，所有聖經裏面話邊個可以一句説話就好翻嘅，哇！即刻神醫治嘅，哇一大堆啊，係咪啊？咁呢啲係咪神同你講㗎？又唔一定喎，你自己抄翻嚟㗎嘛，係咪啊？咁你點算啊？你開始要喺禱告裏邊聽聖靈話俾你聽嘅聲音。呢種聲音係點樣嘅聲音咧？係環境好惡劣，但係你裏邊好平安，所以聖經形容為出人意外嘅平安。如果你賺大把錢，樣樣都好掂，你好平安，呢個唔係意外啦。唯有你好唔掂啊！哇，飛機就嚟撞啦！我裏邊好平安喎，好奇怪啊！嗱，呢個叫做出人意外嘅平安，係咪啊？所以呢度生 cancer 嘅時候，點解咁好淡定咧？唔使驚咧。然後聖靈嘅聲音你就開始聽見。但係呢個咧係要學習，就好似我哋失散多年嘅阿媽，譬如如果你係孤兒啊，突然間發覺我有個阿媽喎，有阿媽打電話俾你，咁你認唔認得佢把聲啊？你唔認得我都未聽過係咪？失散多年啊嘛。但係如果阿媽日日同你傾偈，日日傾，咁你仲認唔認得你阿媽把聲啊？認得啦，唔使每一次打嚟，我係你阿媽咁，唔使講啦，係咪啊？揸聽電話之後阿媽啦。聖靈嘅聲音就係咁啦，你慢慢聽，一聽聖靈同你講嘢。所以有啲從來冇聽過阿媽把聲嘅，就覺得好奇怪。你點解你呢個成日都有話神同你講嘢？神點同你講嘢啊？係咪行雷啊？你唔知，但係我哋即係成日聽阿媽把聲嘅人咧，都唔知點同你解釋。我阿爸把聲係點？我點同你解釋啫？係咪啊？你聽得多就知㗎啦。所以當你信咗耶穌之後，你開始學習，唔係教人教唔到㗎，你自己學習。你喺聖經讀下，然後第一年有一句説話喺你眼前放大，好奇怪喎，亮起好似有光咁嘅喎。然後聲同你講應該點樣做，應該點做。我最近經常經歷呢啲嘢，感謝主啊！當我經歷到呢個，我真係覺得我以前走得太多冤枉路。你知道我最窮嘅時候，一日做3份工，好凄涼。24小時翻工，你都未聽過啲咁嘅工，聽過未啊？我哋唔使瞓啊！嗱，我話俾你聽啊，
我後生嘅時候嚇，6點鐘到凌晨嘅6點，即係12個鐘頭咧，我係喺商業電台啊做記者嘅，12個鐘頭翻工嘅。咁我點翻咧？6點鐘到夜晚大概11點零鐘咧，我就放工。但係放工又唔係真放工，我要孭住個 paper 嗰陣時嚇，即係啲 call 機啊，就翻屋企夾喺嗰個牀邊度。然後有咩突發新聞咧？有人打電話俾我，邊度大火啊！咁我就即刻要起身去做嘅，即係喺電台錄音播，即係呢個咩錄音機嘅記者啦嚇。然後呢度已經12個鐘咯嚇。第二日朝頭早9點，咁我又去翻教書嚇，咁我又翻幾個鐘。然後到晏晝咧，我又開始寫專欄啊嚇，嗰陣我寫幾份專欄啊，都好辛苦嘅。咁即係話咧，一到下晝6點鐘又去翻商業電台嗰份工嚇，因為咁樣。咁如果嗰晚一切平順，又冇地震又冇大火咧，咁我就可以好好瞓覺。所以太辛苦啦，用腳澆灌，用腳撒種，呢個就係我哋出嚟嘅埃及地。但係當我離開咗埃及地之後，我一樣係咁樣活着，太苦啦，係唔應該咁嘅。我應該好好向主禱告，主啊，你睇我咁嘅環境，根本都唔係一個人嚟嘅，係咪？冇一個人可以24小時翻工啊嘛。我嗰時艱難到一個地步啊！我太太大肚，佢嘅人工高過我，所以佢唔翻工都唔得。所以我去翳個醫生，你唔好俾佢因為佢身體唔好啊。醫生叫佢要喺醫院度唞幾個月，我話佢唔唞得㗎，佢一定要翻學，佢教書㗎，一定要翻學㗎。我而家諗真係對佢唔住，我點解唔禱告咧？一個又大又美，非我所建造，裝滿咗各樣嘅美物，唔使我去揾㗎，非我所裝滿，鑿好晒啲水井，非我所鑿成，一切葡萄園、橄欖園，非我所栽種。神一切都俾晒我哋，你信唔信？嗰陣時我就係唔信，或者咁講啦，半信半疑啊，去下唔去下，窒下窒下，即係好似啲睇電，即係嗰啲卡卡咋，就是啦嚇，即係上網啊，窒下窒下都好冇癮噶嘛。我嗰時嘅信仰就係窒下窒下，日日同我老婆鬧交。我老婆成日都同我講，神一定唔會虧待我哋嘅。我話咁樣仲唔虧待？其實係我自己攞翻嚟，你知唔知啊？呢叫作死啊！唔作死就唔會死啦。唉 ，forget it。好，跟住你，我哋再嚟下一章。感謝主啊！原來我哋係因信進入呢個恩典。今日啊，我哋伸開個手，無形嘅手。你雖然你今日你嘅手冇枯乾嚇，但係你有無形嘅手就係你嘅信心。你今日可以伸出去接觸到嗰個榮美之地，你知道嘛？你而家突然間你個眼就打開，原來係可以人可以咁樣活着㗎。人可以有一種嘅溫暖，有一種嘅愛一直與你同在。人可以天天經歷一個出人意外嘅平安。呢個係我哋從來都冇嘅。我哋一面揦住主，唔掂就揾主，掂咧掂咪揾我屈榮耀歸自己咯，係咪啊？多數人都係咁樣噶，多數人係信就卡卡得咁樣過日子，唔可以啊！我哋係因信進入恩典㗎。啊，我哋讀一段聖經嚇 ，OK， 好 ，sorry， 好，我哋讀羅馬書第5章第1到第2節，我哋一齊嚟讀嚇。我們既因信稱義，就藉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得與神相和。我們又藉着他因信得進入現在所站的這恩典中，並且歡歡喜喜盼望神的榮耀。基督徒係歡歡喜喜嘅。我哋從信開始，咩叫因信稱義咧？請注意個義字嚇，個義字啊，中國嘅設計文字嘅設計者啊，真係一流，有福音有救恩嘅啟示。我哋成日都話代罪羔羊，請注意啊，代罪羔羊嘅故事唔係西方傳入嚟㗎嚇，所以基督信仰絕對係人類嘅信仰，唔好以為係西方嘅信仰啊！代罪羔羊點解咧？就係以前啲皇帝啊，佢如果有天災人禍，
佢就要選一隻無瑕疵嘅羔羊。點解要無瑕疵啊？因為無瑕疵代表無罪，唯有無罪先可以代替有罪嘅人。呢個皇帝點呢？佢將個手，佢要下罪己詔啊！因為天災人禍咧，佢要將罪歸咎於自己。於是皇帝啊，就用手按喺羊嘅頭上面，一個無瑕疵嘅羊嘅頭上邊，按手代表聯合成一。所以當佢聯合嘅時候，按手嗰一刻鐘，皇帝嘅罪就歸到羊嘅身上，羊嘅無瑕疵即係無罪就歸到皇帝嗰身上。你知道嘛？呢個就叫做稱義，無罪咁解。你睇個義字點寫啊？羊下邊一個我，按手羊就係我啊！無瑕疵嘅羊就成為咗我。請注意呢個義字唔係翻譯嚟㗎，呢個係中國字嚟㗎，所以你唔好變咗簡體字，一個叉字就冇咗㗎啦。呢隻羔羊，佢為我哋流盡佢所有嘅血，所以正話唱嗰首詩歌，佢就血流盡嘅愛啊！我真係唱入我心裏邊。冇一個人為另一個人死，係將佢所有嘅血係流盡為着你嘅。你知道耶穌最後點樣死？如果你查約翰福音，最後啊係個羅馬兵啊，因為佢掛喺十字架上，第日要過節啊，所以啲人咧將嗰啲掛喺十字架上嘅犯人咧全部攞落嚟，就怕佢唔死，因為耶穌掛上嘅時間短啊，得6個鐘頭，所以就用啲標槍啊插落佢嘅肋旁，然後肋旁流出血同埋水。水點解啊？即係血清咁解。點解血同埋血清？血清知唔知係咩啊？即係透明嘅，好似液體一樣嘅。我哋普通人只係流血嘅，因為血同埋水係溝埋一齊噶嘛。但係耶穌流嘅血係血同埋血清分開流出嚟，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佢心臟爆裂，所有血都流乾。呢個叫做血流盡嘅愛。竟然有一個愛臨到咗每一個人，所以我哋話呢種血叫做寶血。佢潔淨晒古往今來嘅罪，神將我哋古往今來嘅罪孽全部背負喺呢隻羔羊嘅身上。猶太人一直等待呢位救世主，就係呢隻羔羊。中國人亦都有代罪羔羊同埋義字呢個字。所以我哋而家所講緊嘅唔係一個西方嘅信仰，係人類嘅信仰。我哋係因着信進入一個新嘅境界。咩境界啊？我想問你，耶穌基督2000年前掛十字架流血，關你今日嘅罪咩事啊？你今日犯罪點解可以得以潔淨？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你嘅信，你嘅無形嘅手一伸開就接通咗2000年前耶穌所行嘅事。嗰種嘅救恩，佢嘅血，當你用信心一伸開嘅時候，正係新鮮嘅血為你而流。所以你嘅血，你嘅罪得以潔淨。你知道點解？從此我哋嘅罪擔就脫落，從此就冇一種罪一路壓住你。因為我哋犯咗罪嘅時候，我哋得罪咗2種人，一種就係你所得罪嘅人，一種就係得罪咗神。我哋通常只能夠向人道歉，係咪啊？但係我哋唔識得向神道歉。點解要向神道歉啊？因為我哋係神所做嘅，神做我哋唔係為叫我哋犯罪，我哋犯咗罪，我哋得罪咗神，叫做虧缺咗神嘅榮耀。所以當我哋得着接受救恩嗰日開始，我哋就與神之間嘅關係和好。呢個就係第3句所講，得與神相和。相和係一個階段，神必須讓我哋變得乾淨啦，然後佢大好多嘅福分開始賜俾呢個乾淨嘅人，叫做義人啊嘛。所以我哋就因着信又可以進入呢個恩典之中，即係2樣嘢啦。第一個因信得與神和好啦，第二個因着信入到呢個廣大嘅美地之中，然後喺嗰度歡歡喜喜
盼望神嘅榮耀，因為有一日神喺榮耀裏邊嚟迎接我哋。嗱，呢個當然係將來嘅事啦。但係我哋今生係可以歡歡喜喜嘅過，我哋唔知道，我哋唔知道，我哋只係接受一套道理，然後呢套道理到我以後死咗先算。好多人就係咁瞌眼瞓㗎啦，好多人就係咁唔肯嚟聚會啊！可以話俾大家聽，我點解呢幾年突然間醒咗，發覺原來我係可以過住不勞而獲嘅咧？我突然間醒咗，於是我太太見證啊，我可以突然間變咗一個好快樂嘅人。突然間變咗，你仲有咩憂愁啫？唔係因為我退咗休冇壓力，唔係，人人都有壓力㗎啦，老人都有壓力，細路都有壓力㗎，係咪啊？人人都有憂慮㗎啦，我哋話卸俾神，我哋就卸唔到啊嘛。所以好多時候我哋一齊禱告，禱告完啊，我哋應該做啲咩啊？神都冇叫你，你就咁快要做嘢，咁你只係掛自己，你都唔係交俾神嘅，係咪？好多時候我哋咁，我哋好似個鄉下阿婆咁樣，擔住擔挑出去新界出九龍，一路有個好心嘅司機，阿婆上車啦，我載你一程。結果嗰個司機發覺嗰個阿婆仲喺度喘氣，好辛苦，叮叮當當。點解咧？佢上咗個後邊車斗嗰度，仲孭住嗰擔嘢，一路好仲辛苦過以前，揈嚟揈去，係咪啊？點解你唔放低啫？我哋就放唔低啊嘛！我哋覺得冇不勞而獲嘅，邊有咁着數㗎？咩叫不見而得㗎？冇嘅，係咪啊？原來好多基督徒都係咁樣過日子啊！好，我話俾大家聽，我曾經2次生 cancer。好啦，唔講咁長啦嚇，我哋時間短。2次都唔死得咧，已經好奇怪㗎啦嚇。我話俾大家聽，點解第2次唔死得咧？因為第2次係冇得救嘅，第1次仲有得救咧，咁我就話醫生好嘢，係嘛？第2次冇得救就冇得話醫生好嘢，醫生都唔識醫啊！佢話你即係我喺個肝度嚇，咁乒乓波咁大，我話我唔敢割啦，個位置又唔掂。咁於是你就第一個辦法就換肝，咁啊搞幾次咧都換唔成肝啊，因為你個肝太好咧，人哋又唔俾個肝你，因為你仲可以等啊嘛。如果肝太壞咧，俾咗你又嘥咗，咁亦都唔俾你啊，係嘛？所以點都冇啦，等咗2次，即係等一次好麻煩嘅，因為驗東驗西係嘛？我真係搞唔掂。咁結果咧話唯一嘅一次，即係將個肝咧局部治療，一局部治療咧就感染病毒啊，就瞓咗床2個月，好似植物人一樣瘦到極，而醫生都唔知，最慘係醫生都唔知啊！佢仲以為我打咗嗰啲局部治療嘅針。係咁樣嘅反應，死唔死啊？你真係2次都唔死喎，又唔死喎，真係。所以6年前我特登就去翻香港尖沙咀同啲弟兄們，因為我諗住死梗啦就同佢哋再見弟兄們我而家咁，而家咧冇得醫就以後咧就冇機會再翻香港啦結果咧年年都翻到香港喎。咁你嗰啲弟兄們覺得好奇怪啦，咁我都唔知點解釋。咁然後咧，我有個孫喺台灣嘅，同我感情好好嘅咁年年都去美國探我嘅。咁我個仔即係佢老豆啦，就驚嗰個孫咧受唔住，即係如果爺爺死咗好難過，就話俾佢聽，俾佢心理準備。結果咧個孫每一年都翻嚟，都見我，咦？第2年，仲喺度。第3年喺度，咁3年之後佢忍無可忍同爹哋講你又話爺爺會死嘅？你知道我哋廣東話有一句叫做好惡死啊！好惡死一方面就好兇惡咁解，一方面咧好難死啊！呢個人死極都死唔去嘅，我都覺得好奇怪。但係咧，自從咁樣之後咧，我就同主禱告。我話既然係咁，唯一次醫咧都搞到植物人。唔醫咧，佢就冇肝換。咁我以後咧就全部靠你。你睇人都係咁噶啦，你唔到咁嘅地步，你又唔放低㗎。你真係盡人事啦，係咪啊？總係咁。於是我就同主講，主嘅説話就到。佢話我醫你，我仲唔信唔過，我係得唔得啊？主話我醫你，再禱告第3次，佢都係咁講，我話淡定。唔使啦，死就死啦。如果主要我走，我就走，我都費事去做 follow up 啦，費事去睇報告啦，我就日日咁過日子。結果身體越嚟越好喎，
從植物人我太太睇住啦，呢家突然間健壯起上嚟，日日喺度跑步，哇！即係呢6年一啲事都冇，感冒都冇，唉，真係我真係覺得呢個算唔算係進入這恩典中？我冇法子解釋啊！你解俾我聽，我唔冇法子解釋。再講第二件事啦嚇，再等好快完啦嚇，對唔住。再講第二件事咧，就係2年前嚇，我同阿 Chris 啊，同咩即係阿思欣啊，佢哋喺何姊妹啊，何凌峰姊妹啊嘅嗰個屋企有個查經啊，嗰日係星期6嚟㗎，嗰次我翻香港。嗰段時間仲係呢個疫情嘅時間嚇。手機係最重要嘅嚇，因為有手機咧先可以嘟入去入到去聚會嘅。你記得呢件事啦嚇。我唔知㗎，因為嚟到香港我先知道手機咁重要。但係當我知道嘅時候，手機已經唔見咗。喺個的士度，即係聚完會之後啊，搭的士去金鐘站，呢個喺個即係喺個的士度畫咗出嚟嚇。咁我一行出去金鐘站，即刻發覺，但係個的士咧已經再一刻走咗嚇。我就企喺嗰個呢個名都酒樓同埋金鐘站中間嗰度，4位弟兄姊妹企喺度。咁我點算咧？我第一件事就諗起，我嗰日星期6晚嚟嘅，我朝頭早星期日咧，我就要去聚會啦。咁我冇手機，我點入到去福音聚會咧？我即刻喺度呆咗度，唔知點算嘅時候，突然間我哋嘅小姊妹啊，思欣姊妹就話：我哋啱嗰次嘅查經咧，就查到馬太福音18章17節嗰度話，地上有2、3個人同心合意，無論求什麼，天父必為你們成全，係咪啊？呢句説話通常都係傳道人教人嘅啫，好少話傳道人唔見咗個手機，然後個姊妹話：正我哋啱讀完，我話係喎。咁即係話點解啊？即係話我哋幾個人要同心合意喺度禱告咯，知唔知啊？咁你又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你信你就禱告，禱告完你信唔信攞翻個手機啊？哇，好難信喎！個手機香港幾萬個的士司機，佢點知你仲企喺度啫？佢點會翻轉頭揾你啫？係咪啊？真係好難信嘅，你知唔知啊？嗰個黑鐘我直情真係唔知點算好。我話好，既然神嘅話係咁樣，我哋幾個人嚇，我哋4個人就喺個企喺度啊，一路落咗車，我哋就冇行過啦，一路喺度由落車到禱告完禱告起碼都10分鐘啦嚇，4個人一路同心合意大聲，你試過未啊？就喺人來人往嘅地鐵站口開聲禱告。哈利路亞！然後大聲宣告：主啊，地上有同心合意主必為我哋成全。好啦，禱告完點啊？禱告完先係最厲害嘅時候啊！竟然隔咗幾分鐘，個司機翻嚟搞佢個玻璃，係咪有人唔見咗個手機啊？哇！嗰隻你突然間發覺呢個係咪不勞而獲啊？我都未開始，有啲人仲教我，仲話：你以前做電台，你以前做電視台，你揾嗰啲人即刻發動喺電台度，邊個唔見咗乜乜啊？呢個有乜乜去邊乜乜係咪啊？呢個叫做用腳澆灌。可能你揾到，不過好辛苦，揾唔揾到唔知嚇。但係我哋竟然進入一個新嘅境界。所以我越嚟越快樂啊！就算嗰日打一交我都好快樂。唔知我太太話：我打到咁傷，我話唔緊要嘅。我太太話我有膏藥，我話有膏藥咪試下咯。結果佢唔係膏藥，即係嗰啲黐嗰啲膏藥膠布係嘛？即係我都唔信呢啲嘢嘅。不過我太太講到啦嚇，既然你咁講就黐啦嚇。一黐咗，第二日之後好翻晒喎，即刻行到喎。我真係感謝主，真係。即係周圍都有天使圍住我，我忽然間發覺冇時間講啦。我就係覺得弟兄姊妹，我哋今日不能如入寶山空手回。如果你未信耶穌，你進入呢個恩典嘅時刻。如果你信咗耶穌，你不能就傻下咁樣壓力山大嘅過日子。你好好用禱告聯於佢。乜嘢叫聽聖靈嘅聲音咧？你先學識禱告，因為禱告就係嗰隻手，你就連於佢啦。你一禱告你就得，所以正話嗰幾個人同心合意，因為佢同心合意，幾個人去禱告，神不能背負佢自己，神一定要聽呢個禱告噶。唉，主啊，感謝主，我哋再讀最後一節。不但如此，
就是在患難中也是歡歡喜喜的，因為知道患難生忍耐。唉，感謝主。唔係表示一帆風順。點解我哋會有患難？因為我哋信心不足。患難係幫助我哋隔清楚我哋啲唔信嘅嘢。如果我唔係打一交，我點會相信天使圍住我呢？如果唔係試過第二次生 cancer， 我點會相信原來可以唔使醫都好，放棄治療反而好返呢？點解如果唔係因着患難唔見咗個手機，我點會經歷到揾返手機嘅快樂呢？所以基督徒唔係冇患難，但係有患難，佢哋點講啊？也是歡歡喜喜的。我哋今日冇時間講太多啦。我最後講大家即係大家重溫一下喺詩篇嘅第一篇，應該第3節啦嚇，嗰度咁講嘅。我呢度冇打出嚟啊，大家聽就得啦。佢話一個信咗主嘅人咧，好似咩咧？好似一個人啊，一棵樹啊，栽在溪水旁。哇！栽在溪水旁，咁嗰棵樹會唔會好憂慮咧？梗係唔憂慮啦，我拍嚟就有水啦，係咪？然後即係點啊？按時候就結果子啦。你幾時得乜嘢嘢，做到咩嘢，你到時候就有噶啦，使乜咁緊張咧？然後葉子也不枯乾喎，即係話你健康係冇問題嘅，係咪啊？凡他所行的盡都順利，哈利路亞！我希望大家將後邊嗰8個字成節聖經可能難半啲嚇，後邊嗰8個字你要記住攞翻屋企。凡他所行盡都順利。跟住落嚟，我想同大家唱正話我哋唱過嗰首詩歌。嗰首詩歌就叫做一生最美嘅祝福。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唔知道呢笪地咁美麗，我哋仲未知道。然後我哋要用一生嘅時間去理解佢。有山有谷，有低谷嘅時候，可能你覺得好難過。有高山嘅時候，你覺得好掂，但係無論點都係俾我哋經歷呢種嘅祝福，呢種美麗嘅祝福。但係呢一切嘅祝福係從信耶穌之後開始。嗱，我哋冇時間唱太多，所以我哋只係唱副歌。唱副歌嘅時候咧，我要講幾句説話先。有幾種人啊？請你注意。第一種人就係，也許你從來都未曾聽過耶穌。突然間發覺，咦？點解原來有耶穌為我而死，咁樣嚟愛我？呢種咁嘅愛係超過人生這樣的愛，係圍繞住我，我竟然唔知道。點解你唔知？因為你冇用信心嚟接受佢啊嘛。所以你突然間發覺我要嘅人，一陣間我哋唱嘅時候咧，請你從座位裏邊噗一聲企起身。重點在噗一聲。唔好窒下窒下，唔使噶啦。第二種人就係你也許以前接受過耶穌，你有咩聖公會、咩小學讀過、信過耶穌，後來唔知自己信乜嗰啲，而家突然間有一種嘅愛再次圍繞住你，你再一次覺得個溫暖，覺得心跳，覺得耶穌喺度呼召你。第二種人，你亦都要噗一聲企起身，噗一聲，請注意啊。第三種人就係你帶朋友帶基督徒帶你未信主嘅朋友嚟，你為佢禱告多時，你會請佢食飯，你一路想佢信耶穌，但唔知點講，或者你講得多人你都唔肯聽啦。你話我不如帶你嚟，你聽下人哋講啦。呢個時間你同佢講呢句説話就得啦。你要信耶穌嘅話，我陪你企起身。呢個係第三種人，掹住佢噗一聲企起身，知道嘛？聽清楚啦，唔使重複啦喎，唔使啦嗬。嗱，我哋準備唱下，我哋唔唱得多嘅嚇，所以人生有限，時間有限，機會有限，噗一聲點解你就知道啦。我哋預備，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太高啦，就是能認識主耶穌。sorry， 我唱錯咗，嚟，你同我起個音先好嘛？
福。哇，已經有人企起身啦。OK，sorry 啊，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唔好意思啊，有少少失誤啊，企喺度就冇失誤啊，坐喺度嗰啲仲未起身嘅就失誤啦。請你啊，我哋再唱嘅時候，我唱多次就完㗎啦嚇。你唔好以為我喺度拖啊，我唔會同你拖㗎。人生你係咁多機會㗎啦，人生嘅投資你就係今次㗎啦。你要企起身，你已經拖得太耐啦，你知道嘛？我哋預備下，你仲未企起身嘅，你預備下。噔噔噔噔噔，預備啦嚇，預備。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嗱，你唔使企起身啦。如果你仲未企起身，你又想信耶穌嘅，你企起身行出嚟就得啦。好，我想請企喺度嘅人咧，我哋慢慢行出嚟。坐喺度準備信耶穌嘅人，亦都跟住行出嚟。我哋行出嚟面對我帶你有一個簡單接受耶穌嘅祈禱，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個就係你伸出手嘅時刻。你話我唔識禱告，唔緊要，我禱告一句，你跟我禱告一句。如果你仲未經過呢個程序嘅，請你唔好再拒絕啦。你喺呢個座位裏面企起身得啦，冇人睇見你嘅，只有聖靈睇見你。你慢慢從座位裏面行出嚟，仲有空位嚇。我等你一陣，我等你一陣。仲有邊位？嗱，我哋最後咧，基督徒為佢哋唱一次嚇，就唱一次副歌，然後就開始禱告啦。所以呢次係你最後一次嘅機會嚇，在座嘅未企起身嘅，喺度決志緊、搏搏跳嘅，冇機會㗎啦嚇，預備嚇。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好，呢個係一個接受耶穌基督嘅祈禱。出嚟嘅人，或者你因為某一種嘅原因，你嘅座位度出唔到嚟，唔緊要。我哋禱告嘅時候，你跟住就得啦。出嚟外邊嘅人，請你低頭黑埋眼。我祈禱一句，請你跟住。親愛嘅主耶穌，感謝你，呢個係最美嘅祝福。我要信靠主耶穌，你帶我進入所站嘅恩典中，帶我進入我未曾見過嘅美地。主，我感謝你，讓我無憂無慮嘅過日子，凡我所行盡都順利。呢個係你聖經嘅應許，亦都係我嘅信靠。主，求你祝福我嘅家人，讓佢哋都早日接受耶穌。禱告奉靠耶穌基督聖名。Amen。感謝主，出嚟嘅人好似一個初生嘅嬰孩一樣。3件事：第一，你要呼吸 ，BB 要呼吸；
對基督徒嚟講就係禱告，就係我哋正話所講嘅聯於嚇。第二件事你要飲奶，對基督徒嚟講係讀聖經啊，你要滋養你嘅自己。第三件事你要同同年齡嘅人一齊成長，對基督徒嚟講就係參加教會嘅聚會。三件事你聽得清楚咯嗬？如果你聽清楚嘅，你岌頭，你唔係同我岌頭，你同耶穌岌頭，因為耶穌喺無所不在裏邊，佢睇住，佢記住你，佢記住你喺佢面前嘅應許，記得嘛 ？OK， 我要將時間交俾我哋嘅姊妹，多謝，繼續喺度啊！好，感謝主啊！恭喜大家。咁咧在企喺度嘅新得救嘅弟兄姊妹啊，咁主內嘅弟兄姊妹，咁你咧就移玉步咧去到後面房3，我哋有少少咧陪談嘅時間嘅，咁咧讓我哋去彼此認識啦。咁咧去跟住後面藍色衫係啦，門口我哋去房3有短短嘅分享嘅時間、陪談嘅時間。咁咧在座嘅，咁我哋呢10至15分鐘咧，我哋呢度都繼續可以彼此自由嘅傾談啦。咁啊有基督徒身邊嘅都可以去一齊去傾下福音嘅嚇。咁啊歡迎你繼續留步啦。